大家好啊，我係 Raymond 華啲啊，我而家喺越南峴港，哇！嗰個酒店房間出邊風景好美麗，藍天碧海，哇！好靚。今日越南嗰度應該都有30幾度，咁我晏少少食埋早餐，我又出發㗎喇。好，呢個位拍到呢度先，好，唔該晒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呢條就係峴港嘅情人橋啊！個頭呢，橋身呢喺個龍頭龍尾，好有中國傳統嘅特色。好，我就落去食早餐啦，遲啲再見，拜拜。